我又出擊啦！聽聞近排用促銷嚟訂貨好抵喎，係咪至抵先？你有冇試過用促銷訂嗰啲日常貨品㗎嘛？有。咁你係咪覺得好抵啊？係啊。咁你唔信百佳至抵精明眼係抵啲嘅咩？唔緊要㗎，唔緊要。咁不如我哋一齊去試一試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呢一份呢就係今日嘅促銷廣告。咁你聽日查你自己想買嘅嘢先。你嗰啲貨品呢，我幫你買翻嚟啦。不如你啊打個電話問下價，做一樣比較下好唔好咧？絲黃結白物魚47個半，生抽黃6個2，品客薯片3個9。咁你知唔知頭先你喺嗰啲廣告嗰度啦，促銷廣告嗰度買啲貨品總值幾多錢啊357個2啊！咁你想唔想知道你喺百佳買翻一樣咁嘅嘢要幾多錢啊？好啦，你撳一撳呢個掣。咁你而家信唔信百佳至抵精明眼係至抵嘅？信。咁以後就唔使再打電話啦。所以話啫，百佳至抵精明眼，至抵地位無可代替。